早晨啊，紅爺，唔啱我哋再排多次戲好嘛？ Hello， 早晨啊！陳生同埋蕭生嘅家私試裝完成啦，影相俾佢睇啦。不如我哋再出多一次好唔好啊？咁梗係啦，做家私嘅話，肯定要講良心噶嘛。今日就係幫粉絲用一套家私 KO 收納難題嘅第3期，專登解決主臥嘅收納問題。等你屋企主臥收納一開始就贏喺一個起跑線度。Hello， 老細，我係 Louise。首先，想喺縱向提升收納空間，咁就需要一個通鋪嘅地台啦，配埋張油壓床。樣樣都可以收納，你睇啊，因為油壓床嘅床板咧係會比較重嘅，所以啊，我哋都係用翻一個單元櫃嘅結構，仲用咗進口嘅油壓刷，保證床板、床墊啲被壓埋上去，再加埋多一個人瞓都唔會搖嚟搖去發出吱吱聲。轉角位就設計咗個高身衣櫃，有好幾個掛衫區嘅，仲有層板柱同埋活動層板幫手收納。睇翻呢一度啊，嗱。我哋咧係有多個櫃桶，咁入邊咧仲有一個活動格仔，收納啲呔啊、細件摺疊衫或者襪仔等等都冇問題。咁一間房肯定係唔可以冇咗隨手擺嘢嘅地方嘅，所以咧我哋會喺床頭嘅呢個鏤空出嚟做咗一個床頭櫃，再配埋一個電力路軌，再平時咧插翻啲台燈啊、手機充電都夠晒方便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仲想我幫你哋解決啲咩收納難題？快啲俾個 like 我，留言話俾我知啦。我哋下一期再見啦，拜拜。